大家好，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腦外小百科嘅節目。我係洪偉文醫生。今日我哋嘅嘉賓係神經外科專科醫生方道生醫生。方醫生你好。你好，洪醫生。上次我哋提到面痛啦，咁面痛喺我哋腦科醫生裏邊最常見有咩嘢原因呢？嗱，面我哋有幾個結構啦，大家可想而知。其中一樣嘢好普遍係啲牙啦，譬如牙痛咧都可以導致到我哋覺得個面好痛嘅。咁另一樣嘢咧，大家都可能聽過叫帶狀疱疹，或者俗稱生蛇啦。咁呢啲咧亦都係一挺病毒感染啦，導致到我哋表皮上受到侵襲，而導致到咧刺激我哋嘅面部嘅感覺神經線，我哋叫做三叉神經線。咁當然有一個特別嘅類型嘅三叉神經線啦，我哋今日想同大家解釋下嘅。咁你咪想講三叉神經痛呢？冇錯啦。其實三叉神經痛我哋成日都聽㗎啦嚇。其實三叉神經痛點解會有呢個痛嘅咧嚇？嗱，大家明白到咧，唔知聽過呢個三叉神經線呢樣嘢？三叉神經線咧係一個我哋動物嚟講咧係一個好原始嘅一條神經線嚟嘅。佢亦都係我哋腦部神經線之中最粗嘅一條。嗱，所謂三叉咧，其實我哋面部都有三叉喎。第一叉咧就係由我哋額頭去到鼻尖。第二叉咧就係上顎，第三叉咧就係下顎咁樣嘅。咁所以正我哋要澄清嘅就係話佢會唔會其他原因混淆啦。譬如啱講嘅牙痛，當你嗰個牙係上顎咁嘅話咧，佢就正會刺激到我哋三叉神經線嘅第二叉。若果下顎就變咗第三叉。個人感覺到嘅可能都係面痛。又或者牙痛咧，佢分得到，但係分唔到之餘面都係好痛。當你有帶狀病毒或者所謂生蛇感染嘅時候咧，佢亦都可以是但一叉咧受到襲擊，導致到又係刺激三叉神經線嘅。咁如果我哋懷疑病人係患有三叉神經痛咧，通常要做啲咩檢查去睇清楚發生咩事咧？嗱，當然啦，好多時個症狀本身或者問下病歷就分到啦。因為病人會話俾我知好特殊嘅一種痛，佢哋用咩嚟形容咧？可能用刀割，可能會觸電，可能原本冇事嘅喺個窗口睇下風景嘅時候，一陣冷風吹埋嚟咧，佢突然間好似俾人個面俾刀割啦。嗱，呢啲坦白講喺我哋有經驗嘅人一聽咧，個診斷就已經好明顯啦，三叉神經痛。咁就同其他牙痛啊或者因為帶狀病毒引起嘅生蛇嘅痛咧，係有啲唔同嘅。咁當然啦，下一步咧，我哋諗到我哋作為外科醫生有冇咩嘢幫到個病人啦。咁可以話俾大家聽，跟住要做嘅就係核磁共振，睇清楚三叉神經線同佢附近血管嘅關係啦。方醫生，如果我哋知道病人係患有三叉神經痛，如果掃描又見到有條血管喺度滋擾住條神經線咯，喺治療嘅上高有咩嘢選擇咧？咁我哋大家如果講俾大家聽，覺得咦好似好簡單啫喎，真係好順理成章喎。原因咧就係譬如我想象俾大家聽，呢條係三叉神經線，呢度係個腦部。其實我哋發覺呢一部分咧喺腦部附近神經線出嚟嗰個位咧係非常之敏感嘅。當你有一條正常都好啦，一條動脈喺附近貼住佢，而喺度跳嘅時候咧，久而久之咧就會破壞呢個範圍，令到嗰條三叉神經線大家會明嘅，好似漏電咁，造成佢痛啦，一啲無中生有嘅痛，令到感覺到好似佢面部受到襲擊、受到敲打一樣。咁呢種情況，既然嗰個動脈係一個問題嘅話咧，我哋去翻嗰個位，將呢條血管咧係推開，用一啲唔會消化嘅物料承托住。就好似攝一個枕頭喺呢個附近咁敏感嘅位置，咁呢個痛楚咧就可以痊愈啦。呢個就所謂嘅微血管減壓術啦。冇錯。但係手術以外，仲有冇其他方法咧？嗱，當然啦，有啲病人好擔心做手術嘅，會可能嚟到睇我哋之前已經嘗試咗止痛藥㗎啦。但係好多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止痛藥好多時有陣時會有效。但係亦都有個蜜月期嘅，佢好一輪之後咧又惡化，令到你要考慮又要食高啲嘅劑量，如是者咧重複咧日子耐咗，但係啲藥到頭嚟都係冇用，所以
我哋強調手術將個血管推開咧係首個選擇。但係當然大家會話：哇，要開腦喎，個面痛喎，要開腦喎，好大件事喎。啊，個病者本身又有啲心臟嘅問題，又有啲腎臟嘅問題，未必承受到個手術，有風險嘅喎。嗱，對呢啲高危病人，全身麻醉有額外風險嘅病人嚟講咧，我哋另一個選擇俾佢咧，就係叫做放射外科手術，將一啲高能量嘅輻射射線聚焦電喺呢個位度，令到佢嘅功能咧係稍稍下降，導致到佢唔痛嘅。咁當然啦，喺我哋嘅立場嚟講咧，就有少少唔合理嘅，因為條神經線受到擠壓先至引起痛噶嘛。你唔將嗰個擠壓推開而打到佢冇感覺喎，係咪好唔公道咧？有個石紮住你隻腳，我唔搬開嚿石，反而同你嗰隻腳嚟打止痛針，有啲好似斬腳趾避沙蟲嘅感覺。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講緊任何破壞性嘅手術導致到佢唔痛咧，只不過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因為若果全身麻醉對個病人額外風險嘅話咧，大家都唔係太想嘅。咁但係明白到可以嘅話，始終係手術嚟到減壓咧，係好好嘅一個選擇。而喺我哋經驗裏邊話俾我哋知咧，有成95%至98%嘅成功率嘅。多謝晒方醫生，多謝各位繼續收睇我哋嘅節目，下集再見，拜拜。